今日嘅 run 5點 start run， 假期啊，因為仲係假期。呢度係瓜拉古布附近啊 ，Rasa。我第一次嚟啊，真係，或者我車幾邋遢，仲話行咗一段山路，都幾入下噶。哦，靚，都好多啦，今日假期。好啦，start run。好啦 ，first check， 上到嚟山頂，哇，風景好靚喺度。下低都有紙馬八兄，我哋嚟嘅車嘅屎嚟嘅，好似係車嘅屎嚟。嗰度入嚟嘅喂，靚仔嗰度車入嚟嘅，個車咁樣入嚟嘅。啊，啱。前面死路嘛，前面我哋嘅路嘛。好啦，揾下先，休息下先。嚟，勁啊！一開工就上啊，睇到冇？上到盡啦！我哋真係喺下邊嗰度上嚟嘅。第一粒喺度應該好多粒山啊！今日預咗 long run 噶啦，我係打算2個半，希望7點半出到啊！睇得唔得？因為呢個 hair 上一次嘅記錄係21K long run，so 睇下今日有幾多 K 啦，爽！好彩5點 start run， 但係我都係帶咗電筒，以防萬一。我啲坑要小心啊！7、8尺啊，呢啲步一閃就落噶啦，小心。好，一直都係啊！哇，嚟 ，good。好，下邊嗰度走咗一段靚路，而家駁翻嚟一條大路。哇，就一邊走咗成2 K。依家差唔多6 K 啦，6點11分，靚啊，又有得立啦，仲係嚟緊啦，邊個嚟噶？冇着衫嘅，好似係肥仔龍，好立啊，唔係俾你追噶啦，哇，鬼佬嚟緊，海龍王嚟緊，靚，好開工，哇，好靚嘅河啊，哇！睇車講先，6點24分，7 K 幾，喺裏都係立字班嘅啦。海龍王，肥仔龍追緊你。好啦，我又要開工啦。係。checkpoint 上高，下底上翻嚟。咁樣去嘅。呢度checkpoint喺度，下低2個門。可能翻大路翻咯。係，下低就係大路咗嘛。下低大路睇下喂。呢度最緊㗎。係。呢度嚟㗎係咪？係。好啊，我哋揾大路。OK， 上高一堆人揾咗，揾唔到，我哋落翻嚟，直屈咗睇下有冇機會啊，大路。白色差去咗來下喎。哇，攰！早入都未必好事啊，好曬啊！而家6點半，走咗8 K 幾啫。哇，興啊！哇，靚啊！呢個應該係 last check 嚟噶啦。嗰度食咗一個圈冇紙，跟住我哋正話喺個大路上嚟嘅。咁樣大路再直行都有人揾咗，仲未嗌。高路都嚟埋啦。哇！喺度揾咗超過5分鐘，好攰咗。繼續揾啦。呢而家係走咗1個鐘35分，8 K 幾，應該仲有2、3 K 翻到啦。堅持揾咗15分鐘，終於都揾到啦！山頂嗌安 call， 哇！真係揾到啦！我哋就喺嗰度上嚟嘅，蘇擺油上山頂。9個字咗。1點1個鐘42咗，45分咗，仲有15分鐘，立翻去。嚟，嚟啊！2個鐘05分，11 K 差唔多，嚟翻到啦
啊，補完到電筒，好彩我唔需要到2個半鐘，2個鐘05分就翻到啦。Yes， 哦，嚟 ，good， 哦，收啦，哦，嚟，嚟 ，hello， 啊，hey，啊 Chris， 嚟 good one。嚟影相先，嚟啊！OK， OK 啊 OK， 耶！啊，嚟 good run， 好啦，應該1:5幾翻到啦，係咪？哇，靚啊靚啊！好 good 啦，好啦，過埋前面8分鐘，可以啦，再練下啦，耶！好啦。靚啊！好，今日嘅啦就到此為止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